我班長死夠咗㗎，我班長復活啦。喂，聽到嘛 Hello, Miss. 嚟啦，你叫咩名啊 What? ？What the fuck are you name your name？ name your name 啊？my name. 唔好意思啊，老師，我非洲嚟㗎，哦，咁所以唔係好識啲中文啊。你問我名係咪？係啊。My name is what initial word what mim osas。重新講過。what initial word what mim osas。你能叫老師講一次嘛？就係你係咪歧視我哋非洲人？我哋個名就係咁長嘅。老師想學。哦。啊。what initial word？有非洲校長喺度啊！佢直接將我抬鳩走嘅吓。有非洲校長嚟咗啊！冇水啊係嘛？烏娃娃啊！老師，我有中文名㗎。我哋班啲同學幫我改㗎。我姓吉啊。吉。係啊。然後咧？吉阿竹啊。唔好啦，叫個第二個。你呢個名咧？點解咧？你係咪歧視我哋非洲人？你係咪歧視我哋黑人？你係咪歧視我哋黑人？就咁啦吓，即係喺我哋廣東嚟講咧，呢個竹就係阿婆，就係阿婆意思啊。你個名咧就係有另外一個讀法，就叫做原來係咁啊！唔該老師。我非洲啊，依家暫時喺增城住啊。非洲增城佬啊，咁係生咩樣啊？生咩樣啊？係。咁咧，我哋非洲人咧，平時咧成日要擔抬㗎，所以隻腳就短啲嘅。不過咧又成日壓住喎，所以又好粗啊。你下半身你就話好似一粒瞓低嘅未剝殼嘅花生咁啦，未剝殼嘅花生，瞓低嘅唔係豎起身嘅，係哦。我哋下半身係咁個，係咯。然後我個身咧就比較長啲個。然後咧？我個上半身就比較長啲個，但係我手好短個，基本睇唔到個。上半身會長啲嘅，咁啊？差唔多啦。老師你畫工真係好啊！你就生成咁啊？係啊！你係咪歧視我哋非洲人？我哋係咁樣嘅。唔係，冇，就係你生得有啲抽象啫吓。咁你做咩工作㗎？我平時除咗返學落課之後，仲要幫啲客戶送下香蕉啊！我送蕉。係啊，好大梳嗰啲啊！老師你要唔要啊？我可以送去呢度幫你塞埋落去㗎。塞落去邊度啊？咁我哋啲客戶通常都係要香蕉嚟塞嘅，我都唔知佢哋塞落去邊度啊！老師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你哋啲女性客戶點解咁中意買咁多香蕉？老師對香蕉過敏啊！咁啊，我哋可以送茄子噶，你要唔要茄子啊？我哋呢度種到好多茄子噶。老師對茄子都過敏噶，老師對形狀呢啲就過敏。咁老師中意啲乜嘢形狀噶？我中意呢個楊桃，老師中意食楊桃，有冇楊桃啊？好啊，等我哋改造下個果園啲水土，種啲楊桃俾你塞下啦。哇，葉老師頂得順啊！唔使直接，我老師咧習慣咧就將佢切片，切成一粒五角星咁樣食啊，仲要加啲加啲嗰啲酸奶落去，就會仲更加好味。你切片咁樣唔會唔舒服咩？切片好短噶喎，切片啊，長長地先得噶喎。好啦，你就係呢個送水果啊，送香蕉啊。好，我畫出嚟吓。OK， 咁有啲咩愛好啊？其實咧，我啲班同學幫我改個名叫格拉竹咧，因為我平時好中意即係攞啲竹咧，咁就隻手伸落去吉下，咁所以幫我改呢個名噶。但係你又話唔可以叫你個名，真係竹啊？
係啊，我見你哋唔種係人嗰啲粥啲粥，啊嘛，係真係煲出嚟一碗一碗嗰啲粥係嘛？係啊，你可以咁理解啊。我見你哋種過呢啲粥真係好得意啊，滑潺潺噶，溫溫暖暖咁樣吉啦吉啦咧。即係你中意揾隻手指放落啲粥裏邊撩下撩下咁啊？有時唔係用手指啊，我哋可以用香蕉吉噶嘛。用香蕉嚟送粥食係啊係啊，你有冇試過啊？啊？唔好啊，我哋呢邊中國唔興呢種食法㗎，中國呢邊點食嘅咧？香蕉剪粥啊！係啊，你哋中國呢邊係點樣食粥噶？我哋呢邊咧就會用油炸鬼咯，油炸鬼，然之後呢？即係就會放啲粥落，唔係放啲油炸鬼落啲粥度食。哦，將條油炸鬼塞落粥嗰度。本身咧條油炸鬼咧炸出嚟係硬壳殼，好酥脆嘅，然後放落去咧就變成腍啤啤噶啦。哦，然後塞落去啲粥度，跟住就會然後放落腍啤啤。啲粥度撩下撩下，咁就可以食得噶啦吓。哦。咁你有啲咩才藝啊？ Very good, very good。老師，我等陣要試下先得嚇。好。我才藝嘅話，我哋班啲同學成日教埋晒我啲最近教咗首歌俾我聽啊，哦。唱俾你聽啊。好，我數3、2、1，你唱咯噃。好啊。好，3、2、1，唱。情憑誰來定錯對？攞香蕉吉老師個嘴，直播路上爛屎忽，我那裏充滿老師的水。原諒從頭遇見你，為你都不會後退。柒昂昂好似箭隊，還是要你我逝去。你落我落鳩去啊！我幫我打110報警啦！你老味，你話你咪黐鳩線噶，你又說上嚟玩舊老師啊吓？啊你黐線！